现在已经是月尾了，你交了月费未呢？未交的话就请到 myradio.hk 节目月费收费表，选择你想撑的节目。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radio 节目月费计划。第五节了，即係我諗而家呢個疫情嘅狀況咧，已經去到一個第二波嘅狀態嚟嘅。譬如咧就第一波啲以香港為例啦，咁我哋基本上我哋已經喺本土嗰個係斷咗纜嘅，應該係傳。我哋而家係驚喺俄羅斯傳翻入嚟嘅。咁跟住之前冇即係咁多嗰啲病，即係病例嗰啲，而家就大鑊啦。巴西啦、印度啦嚇，咁我唔知啦。譬如喺其他地方係點樣啦，咁但係 anyway 咧就喺歐洲咧，佢哋就應該係即係會解封噶啦。但係解封之後一定會有一個乒乓波效應。係啦，咁啊嗱，你即係再 recap 翻而家俄羅斯發生咩事先？普京民望啦大跌啦，咁大跌其中一個原因都係不外乎話呢一個疫情同埋對於經濟影響咧。但是就話咁，普京以前民望一直嚟咁高，好大原因都係佢經濟上面發展個成就，係將俄羅斯喺1990年代，咁普京就係2000年上台啦，就係由1990年代嘅困境咁樣去慢慢恢復翻俄羅斯佢嗰個經濟，同埋都大力大幅提升咗俄羅斯人嘅生活質素啦，但係今次一個疫情咧，令到俄羅斯人發現就係一個強權政治的，而且確佢有好多標誌性嘅成就。佢可以做得好有效率，去創造一個秩序出嚟，喺一個經濟上面可以可以打壓嗰啲財閥，咁樣從而咧去令到嗰個社會唔好有咁多壟斷嘅情況發生。但是另一方面，原來呢一啲強權政治都會有完全招架唔住嘅時候，就好似今次一個武漢肺炎疫情咁樣。原來當呢一啲強權政治，當個決策人又或者個決策團體係冇辦法作出一個有質素嘅決策嘅話，咁呢一個強權政治嗰個應受性咧就會即時插水。另外一個新加坡啦，係啦，即係我唔知而家新加坡人民對呢個李顯龍嗰個政府有什麼看法，但是他也都警告了就是接下來的經濟的衰退會相當嚴重。好了，為什麼會提俄羅斯這個呢？這個就牽涉到現在這個即是百多個國家要集體要求世衛去調查那個武漢肺炎的起源的問題。那中國在這個問題上面他就不會說哎我們不要查，他只會說查了就一起查吧，不是我們搞定了那個疫情先，那何謂即係呢個疫情係結束嘅時候，即係被即係疫情嘅問題被解決咧，呢個肯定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咁長嘅時間就俾你去皮燒毀啲證據啊，去賄賂啲人啊，去令到啲人滅聲啊咁樣。咁有啲人會消失噶嘛。咁所以咧，其他嘅國家如果稍微醒啲咧，例如美國咧，佢就唔會接受呢樣嘢嘅。咁剩低落嚟嘅問題咧，就係美國帶頭去做，咁有冇其他即係國家去 follow 咧咁樣？咁呢個好尷尬嘅問題啦，就係你從嗰個道德嘅道德嘅情況，當然你一定要查啦。如果唔係，你點向嗰啲死咗人交代，或者受經濟損失人士交代咧？但係另一方面，你又唔想得罪中國啊嘛，係咪啊？係美國想得罪中國，或者夠膽得罪中國啊嘛？其他國家又處於一個好尷尬。嗱，譬如德國，你會發覺好奇怪嘅，就係咧喺呢次疫情之後咧，佢哋對美國嗰個態度咧。是反感的，對中國是好感的。那我們真的要實地去調查，問德國人為什麼會有這樣的想法，我們就絕對不會是的。 OK， 我自己對德國人的看法就是他們德國人是很注重思考獨立性的，但有時候有一點中二病，是不是這樣說？中二病的地方就是說對於他們會對於美國又或者自由世界的那些批評是很鞭撻得非常之嚴厲，那些真的罵得厲害，但是對於譬如中國這些極權他們就他們反而會覺得
點解佢哋覺得係第二個世界啊？佢哋覺得係第二個星球咁樣啦，所以對佢哋啊應該要留守嘅，輕手啲錫住咁樣，因為佢哋唔係自己人，就係、是。對自己人就可以嚴厲啲，但係對於外人嘅話啊，客氣啲啦咁樣。嗱、我解釋有少少唔同咯，我覺得好純粹一樣嘢，佢哋唔中意 Donald Trump。哦，都係啊。嚇，我諗呢個係一個主要原因嚟啦。但係佢德皇好憎 Donald Trump。係，唔係我基本上我去歐洲都冇人中意 Donald Trump， 我唔知點解。OK， 咁但係咧，左得滯咯，我諗係歐洲人。佢哋好左㗎 ，socialist， 佢哋嗰個社會主義價值係好強，好強嘅，佢哋好強嘅。所以社會主義價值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佢哋經歷過即係兩次大戰嘅慘痛教訓咧，佢哋覺得咧就係個社會係要靠一個相對比較公平，同埋政治上係要比較尊重少數人嘅意見，去確立。避免了這個再次發生大戰的、啊、對於那些即比較傾向右派的那些呢他非常抗拒，他們是比較抗拒一點的、啊、但是真 Donald Trump 之餘是不需要喜歡習近平的，這個就是 我對這件事的看法、啊、好了，我們說回即這件事為什麼會跟俄羅斯有關係呢，就是俄羅斯是其中一個很重要的角色的，很關鍵是、啊就是、因為俄羅斯傳統上是被視為是中國的盟友，我不敢說是啦，我只是說被視為，是吧？籠統地被視為。被視為，但是你去過俄羅斯，你知道不是嘛。我同床異夢，很多時候俄羅斯人是很不介意坐中國，即是大家想坐同一條船。你站在前面，有什麼風浪你擋先？我在後面穩住錢先，有什麼風浪你擋先？你跟美國爭吵，你跟他爭吵。我得閒我同你出兩句聲咯。但係嗰個原因係因為大家有喺呢個對美國嗰個共同嘅立場上面有一致。係啊，絕對係啦。喺嗰個時候，但係而家唔係啊嘛。而家呢個情況係點樣咧？就係、是、普京個人係俾你搞，可能俾你搞到雞毛鴨血。咁所以我覺得咧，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啟示就係喺調查呢個武漢肺炎上面咧，俄羅斯係理論上係唔會阻頭阻勢。他都會想調查的，因為始終六月就是一個修憲公投、修憲公投是他會絕對成為、普京的民望指標的、如果這個修憲公投在即是六月的修憲公投之前呢，如果俄羅斯不在即不找一個代罪羔羊，又或者不找一個人出來 blame 的話，對於普京他自己、克里姆林宮自己的、政治影響力都是很有威脅。我們最大的問題在香港呢，我們其實基本上透過英文的媒體，我們完全收不到俄羅斯當地本地人對今次這個事件的看法的，所以Julian就要多點留意呢，就在俄羅斯他們對譬如說今次這個武漢肺炎在俄羅斯肆虐搞到這麼大禍，他們覺得那個罪魁禍首是什麼呢？那我們在西方媒體我們看不到這個分析的，又或者西方媒體，佢哋都會西方媒體都會自我審查，而且佢哋嘅自我審查係非常之親中。點解？就係因為佢鬧中國，始終佢鬧中國，一定會有人話佢係 racism。咁對於歐洲人佢哋就好驚一樣嘢啦。但係鬧美國喎，咁鬧美國就係咯，就係理所當然，理所當然咁，唔會有問題。鬧西方係理所當然噶嘛，係啦。咁對於俄羅斯人嚟講我想他們其實都是沒有意識到這個武漢肺炎是會爆得那麼緊要，因為一開始他們知道有武漢肺炎的存在，因為中國人去那邊大肆搜購口罩啦、而且都是說2月的時候俄羅斯已經禁止了這些口罩、和醫療 用品的出口了、所以他們是知道、在中國是有一個 很嚴重的疫情發生，但是當他去到歐洲的時候，其實俄羅斯政府佢係可以對歐洲封關，但係始終佢冇咁做。咁同埋另一個原因，其實就好似香港咁樣，林鄭月娥個仔喺英國，咁好多克里姆林宮嗰啲親屬啊，佢哋都喺歐洲噶喎嚇，佢哋喺摩納哥度緊假咧，喺瑞士讀緊書咧，咁梗係唔會對歐洲封關啦。呢、這個時候，當歐洲即係武漢肺炎喺歐洲傳翻俄羅斯咧，俄羅斯人都會喺度講。喂，點解你哋唔對歐洲封關啊？然之後就見到原來這個權貴，你老婆原來嗰陣時就喺一個法國嘅蔚藍海岸度度緊假，喺摩納哥裡面度緊錢，原來邊個仔喺瑞士讀緊書，
呢啲富豪哦，咁所以就唔會對歐洲封關。咁喺呢個時候，俄羅斯人自然會覺得，喂唔得喎，唔得啦咁樣，你呢個極權政府，即係到最後，哦原來你哋啊個。即係原來到最後，你哋嘅利益係完全凌駕喺公眾利益上面。咁我哋想要多啲認受性嘅啊、權力機構啊，咁變咗反對克里姆林宮嗰個意見咧，就越嚟越即係我唔會話佢係一夜之間係上升咗啦、嗯。但係對於克里姆林宮呢一個權力架構系統嘅質疑係會多咗好多。但係頭先你講話係體現到一個好大問題啊嘛，就係你極權國家同埋啲自由國家嗰個分別啊嘛，就係你可以好有效率，但係如果冇辦法，如果佢哋應對一個危機係冇辦法做到啊、一個明智嘅決策嘅話，咁呢個時候大家就會睇到極權政府佢嗰個致命處。仲有係啊，你唔會見到當初個仔或者個女走咗去其他地方啊嘛，佢哋過咗 stay 喺美國噶嘛。你中國不是嘛？最多跟中國有生意做啫，係咯。佢哋呢個呢、這個係份啊，即、就、係、是、由你個內心出發噶嘛，就係、是、你對嗰個地方嘅歸屬感啊。你點解頭先提到俄羅斯啲人都佢自己都唔係好想留喺俄羅斯？係啊，佢自己個一但好似各散東西係咪啊？克里姆林宮裡面啲人係啊，真係你一睇咪知道邊個會贏咯，真係就咁簡單啫嘛！你見唔見呢個 Donald Trump 嘅仔個個走去投資去曬中國住攞埋呢個中國綠卡咧？即係你唔會噶嘛？你調翻轉頭就有 OK 係啦。咁唔好講話呢啲權貴，起碼連平民有陣時佢哋會黑市買意大利芝士添啊 ，Parmesan。點解？因為啊，都係講翻2004年嗰陣時，即係俄羅斯就對於一啲歐洲國家嘅食品入口禁令咁樣，咁所以啲歐洲食物先可以喺黑市度揾到，淨係可以喺黑市裏面揾到。咁所以到依家佢哋就係話：喂，我哋就唔可以買歐洲貨咁。話你啲權貴，你啲仔女喺埋歐洲度住、嗯、然之後個個你一日搞唔掂呢個呢啲民眾唔會服你嘅。係啊，嚇、啊！所以就係咁啊，克里姆林宮依家就有一個政有一個民望上嚟嘅。咁當然就係話撞即係撞啱個時候，就係、是、普京呢個時候修憲。嗯。咁修憲其實對於普京佢延續佢嘅權力係非常之重要嘅。同埋佢本身佢係唔需要修憲，啊唔需要投票嘅呢、這個修憲，嗯、但係普京佢係因為其實俄羅斯裡面嘅反對派聲音唔細，而且喺年輕人之間都係啊增長得好快。咁、嗯、始終普京佢嘅策略就係想希望爭取最多嘅民意去支持佢呢一個修憲決定，咁樣去 legitimize。合法化呢個克里姆林宮佢嗰個強權政啊強權體系嘅正當性，但係呢個時候對於佢嚟講就係一個好大嘅政治難題。冇咁你而家呢個即係體制本身咧，佢係好矛盾噶嘛，就係、是、佢一方面係獨裁，但係佢亦方面好民主，就係因為呢個係得咗人民授權嘅獨裁嚟噶嘛。絕對係啊！呢個唔同中國，中國嗰個係冇唔需要講民意嘅，但係俄羅斯呢個係佢擺到明俾你睇嗱。我就做落去，係擺到埋強權政治，但另一方面都要啊、要最多民眾嘅支持，佢哋會 draw 最多民眾嘅支持。咁、所以啊、尤其是喺啊、選民最多嘅地方啦，佢哋嗰啲基建係做得好好嘅，連啲莫斯科地鐵啊，或者條街啊，係佢係會令到啲市民由平日嘅生活嗰度係。感受到呢個你咪香港呢啲而家特區政府做唔到嘅嘢咯，啊、你又要搞呢啲你啲大型嘅鎮壓，但係大家都感覺唔到你個政府係即係幫到，即係會俾到少少好處，我哋係完全一啲都冇嘛。咁呢、啊、個唔講啦，嗱。所以莫斯科市長同聖彼得堡市長佢哋兩個位係咁緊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呢兩個啊城市嘅市議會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責任，就係要目的係令到咁，因為俄羅斯人口係集中喺呢兩個城市好多嘅，咁、就係令到呢兩個，尤其是呢兩個城市裡面嘅選民係感受到佢哋嘅生活係每日進步。係啦，你要感受到呢樣嘢，你先至真心地去支持呢種獨裁啊嘛。先會覺得你獨裁到獨裁唔係問題，有著數就係有著數，但係你其他地方你做唔到嘛。嗱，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而家咧嗰個俄羅斯疫情咧已經去到嗰啲偏遠地方㗎啦，係啊，咁喺偏遠地方個死亡率會好高㗎，因為佢個醫療嗰個水平好低。咁你嗰啲正正啊，即係大概一個月之前你上嚟講咗個問題啦。
咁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最直觀影響就係俄羅斯喺即係呢個調查武漢肺炎呢個問題上面，佢企咩位置？咁我哋而家推測就係佢會企喺支持美國呢個位置上面。又或者可能會游離一下，但係佢兩邊攞著數，因為其實都講緊話，尋日俄羅斯向美國提供一啲醫療設備援助咁樣。其實有陣時好睇到呢兩個國家咧，係佢哋喺台面上好多拗撬啦，但係私底下嘅嗰啲真誠交流其實都唔少。有陣時台面上嘅拗撬咧係含禮如儀到大家覺得哦，我同你一陣一定拗交㗎啦。唔係點 show 俾後邊啲人？係啦，就係大家拗俾人睇咁樣。係啊，呢一個都係好多俄羅斯同學佢哋問佢會唔會討厭美國咧？冇，我一定會同佢哋拗。但其實大家都好想移民美國。係啦，大家又係啦，對於美國個好感又非常之高喎。咁如果我講翻喺聯合國裡面，嗰啲外交官關係，其實俄羅斯外交官同埋美國外交官佢嘅關係又好好喎。係啦，就係2016年嗰陣時，美國駐唔係俄羅斯駐聯合國嗰個代表佢死咗啦，唔係2017啊。係啦，咁當時候美國成個外交界咧，即係成個國務院裡面都對呢一個駐聯合國嘅俄羅斯外交官有好多 remark 嘅。其實呢一樣嘢係好難，好點講啊？係好難得去見到，因為好睇到就話哇，如果一個俄羅斯外交官喺美國都有咁大嘅影響力，諗下真係其實佢哋本身兩個國家嗰個關係，個關係其實大家拗交，但係講到話台底啦，其實大家係會有偈傾嘅，想從拗交當中揾到一個空間去發展長遠關係。咁喺中國咧就揾唔到相應嘅例子啦。嗱，我哋講埋下一節，我哋就今日個節目先完啦。咁大家聽埋下一節啊。好。